又要總價低，做埋低首付，精裝現樓咁嘅單位有冇？你夠膽許願，我就可以幫你實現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咧，就係位於我哋中新神灣嘅，而家講緊70萬嘅總價就可以買到一個90方嘅3房單位。屋苑樓下咧就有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直至往返香港，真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佢樓盤下邊嘅底箱啦，可以見到真係非常之豐富嘅。住喺呢度完全滿足到你嘅所有嘅衣食住行啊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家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樣板間先。就係呢一套單位啦，90方做3房，門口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，都係非常之夠用嘅，冰箱嘅位都預留翻俾到你嘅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做咗一個豎廳嘅設計啦，可以睇翻佢嘅一個餐廳位，真係非常之闊綽㗎。屋企嚟朋友坐10個人都冇問題啊！咁可以睇住佢嗰個陽台望出去就完全係冇遮擋嘅，非常之闊綽，陽光都係非常之猛烈嘅。住喺呢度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樓下咧啱先見到咧就會有底箱噶啦，平時落樓咧就可以滿足到你所有嘅日常所需，而且屋苑都會有埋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直接往返香港嘅。從呢度咧，如果揸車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或者拱北口岸咧，講緊都係半個鐘度咧就可以往返噶啦，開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家總價講緊90方3房，最低70萬就可以買到噶啦，而且仲可以做埋低首付，最低1萬蚊嘅首付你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啦。不單止，而家仲可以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全部都係現樓，即刻買即刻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如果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街坊，嗱一聲 WhatsApp 帶你嚟實地睇樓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